歡迎各位嚟到呢個高中數學嘅放題系列啦。特登改咗呢個名，係咪覺得好好聽呢？好啦，嗱咁呢一條圓形呢，亦都算係相對 OK，頗為簡單啦咁樣。嗱，因為咧呢個係圓周角啊嘛，O 係圓心啦。等下雖然冇講咁，但係都 understood O 係圓心噶啦。嗱，呢個係圓周嘅角啦，圓心嘅角啦，向住同一樣嘅方向啦。所以呢個呢，75度嘅話，呢個就會係將佢乘大2倍，就會變咗150度啦，變成咁嘅樣。哇，咁嘅樣你咪真係揾到個 y 咯，得唔得啊？150再加 y，150加 y 等於360。得唔得？同學聽唔聽得明呢？梗係聽得明啦。其實好想影前面嘅個人你唔影啦都係。好啦，嗱呢個360度啦，咁所以你會計到 y 呢就會等於係210度啦，都唔係好難嘅啫。咁樣然後呢，圓形點解咁多咁正嘅 properties 呢？其實一個好重要嘅原因呢，就係因為你有半徑係一樣啊嘛。所以先至走到咁多啲咁得意嘅 properties 出嚟嘅啫。咁呢兩條一邊一樣啦，咁所以兩隻底角都一樣啦。呢個係我哋嘅等腰三角形底角 base angle isosceles triangle 啦。咁所以你有 x 再有150度，咁你咪可以揾翻 x 係幾多咯？得唔得？180減150，30啦。30你有兩個 x 啊嘛，除2，所以 x 就等於15啦。x 等於15啦。咁都係一條叫做簡單級數嘅題目啦。